刷第二個。Kuromi 呢個黑色嘅 Kuromi我覺得幾靚啊！如果睇幅相，睇下實物先。靚，好似黑色絨毛好靚，同埋佢呢個深黑色咧，真係靚。個腳板係刺繡，隨握係咪？呢個係咪握字嚟嘅？隨握靚，好，拆埋第三個先。呢個哦 Melody 白襯淡粉紅，呢個戀愛粉紅色嘅刺繡腳板底，啷啷白色，啲毛啲毛有少少亂亂地嘅，成日覺得。如果啲毛順啲就仲靚。第四個，睇下個隱藏款幾時出現先。藍色啊！哦 PC9，呢個 PC9都好靚啊，好靚啊！呢個平安心形嘅喎，腳板底個刺繡有少少似心形，心形腳板底好靚。側面呢個顏色好靚，好，跟住第五個啦，咦啊！隱藏款嗰個 Hello Kitty 啊，呢個應該係最靚嗰個，睇下實物先。我覺得呢個最靚，紅襯白襯金啊，因為招福金色嘅腳板底，
哦，呢邊耳仔個耳殼係黃，呢邊係啡。側面、後面，靚啊靚啊靚！好，第6個。哇！香蕉凍，香蕉凍係我鍾意嘅。哇！呢個香蕉凍都靚，單眼啊，金運啊，金運，橙色嘅腳板底，側面、後面幾靚，幾靚，好，拆埋第7個啦。黃色係邊個嚟嘅？哦，布丁狗，布丁狗都好靚喎。招財都係金色嘅腳板底。佢頂帽嗰啲少少嗰啲都係刺繡，靚。呢個系列真係覺得靚，所以要買端盒，買齊佢。Melody，健康，全部都係好意頭嘅。Melody，係咁多，齊晒。